盼望咧，我哋可以透過死亡去重新思考生命，讓我哋更加懂得活在當下。如果呢一刻你已經可以同屋企人道別嘅時候，你有啲咩説話可以提早講定呢？我諗最大嘅幾個經歷咧，都係來自於面對他人嘅死亡啦，即係一個可以係我嘅屋企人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嚟自我中學老師嘅死亡嘅。我諗第一步係我自己本身都比一般人咧更加早去面對死亡呢件事啦。咁但係直到我真係關注死亡教育呢件事，其實都係源於我即係之前嘅一份工作，讓我睇見咧原來死亡教育咧都有呢一方面嘅需要，所以先至真係好正式去關注呢一個議題咁樣。我以前嘅工作咧係喺醫學院入面嘅一位遺體防護員啦，咁我主要嘅工作就係去處理遺體啦。第一個原因係因為當時我喺工作當中，我去觀察到就係好多人咧，即係佢哋去面對死亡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好唔知道自己需要做啲乜嘢，即係都好道聽途說去聽殯儀嘅指示啦，或者其他人嘅建議咁就去做啦。咁而我呢一樣嘢都同我自己當時嘅經歷咧，都有啲少少共鳴嘅，就係因為真係面對死亡嘅時候，好迷茫啦，唔知道點樣做啦，咁都真係只能夠去聽人講咯。咁但係我就發現其實會唔會係我哋可以嘗試早啲去了解相關嘅資訊，以至於我哋可以有一個好啲嘅決定呢？咁然後當我再去做一啲嘅研究嘅時候，就發現其實政府已經都將我哋市民需要知道嘅嘢咧，都擺晒上網㗎喎。咁但係咧，由香港即係我哋又唔會主動去揾呢啲資訊啦。咁所以我就即係忽發奇想，就我可唔可以喺一個即係公開嘅平台去即係講下呢啲資訊咧，或者將呢啲資訊帶出嚟咧。咁亦都適逢咧嗰個時期咧，就係疫情嘅時期啦。咁死亡呢件事彷彿成為咗即係唔同人之間嘅最真實嘅寫照，就係即係好似七仔咁，總有一個喺你左緊，就係當時好多人都真係面對死亡嘅事情發生啦。咁因此其實當時成個社會嘅氛圍咧，其實都對死亡唔再陌生，即係佢哋唔會再因為覺得恐懼，因為其實可能每日聽到新聞就已經係不斷有人會過身啊，因為疫情。咁所以都讓我覺得都可以係一個時機或者係個機會咧，去發放呢一啲嘅信息出嚟嘅。即係由細到大嘅成長，都中意諗一啲好空泛嘅嘢啦。即係喺我中學時期都不斷，即係我相信有啲人嘅共鳴就係點解要諗我為何存在啊？我點解要喺度？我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啊？或者點解要讀書啊？點解要去諗好多呢啲所謂尋找意義嘅問題？我覺得最想處理嘅就係點樣去思考死亡啦，或者點樣討論死亡一個嘅問題。因為其實我想即係有其他嘅作者，佢哋都有寫過類似即係同死亡有關嘅著作啦。不過市面上所見咧，其實佢哋都大部分主要圍繞住一啲好實務嘅處理方法啦，或者都係嘗試從一個殯儀嘅角度咧，去到描繪即係呢個死亡嘅議題嘅。咁但係對我嚟講，我唔淨止想處理實務上嘅，而係好想咧同大家一齊咧退翻一個基本步，我哋一齊先去了解下死亡係啲乜嘢啦，我哋點解要去諗死亡啦，同埋最後尾先至去翻一個地步就係咁我哋應該要點樣去面對死亡呢一件事咧？咁我就想喺呢本書上面同大家討論呢啲問題嘅，即係點樣用死亡呢件事嚟提醒住自己其實我都係一個有限嘅人啦，我都係一個會有盡頭嘅人啦，我點樣可以繼續好好去過我嘅生命咧，過好我嘅每一日咧咁樣。未必話會咁快意識到死亡呢個突然性咯，我哋經常會講。咁所以我覺得第一步一定係要先讓佢哋去明白死亡其實真係就會突然間出現嘅喎，而呢個出現係可以係喺你
日常環境啦，我哋聽新聞經常可能聽到好多天災人禍啦，或者係我哋會聽到可能係你嘅朋友會發生呢件事啦，甚至乎再親近啲真係有影響到嘅，就一定係我哋嘅家人啦，或者係一啲好親密嘅朋友啦。咁讓佢哋先去明白咗呢件事，其實明白咗之後，我哋先至可以慢慢去同佢再探討咁到底死亡係一件點樣嘅事呢？除咗係呢個客觀事實之外，其實佢都會影響緊我哋生命，無論係我哋嘅情緒啦，我哋嘅靈性啦，即係呢一樣嘢都係好牽涉到，就係我哋死亡其實係令到我哋變成一個好空虛嘅狀態，因為好似就係突然間一下子乜都冇晒，咁呢一種陷入好虛無嘅狀態，其實係我哋要去第一步，我哋先要處理咗呢一種好空虛嘅感覺，以至於佢哋先要明白死亡背後其實呢種空虛其實係帶嚟咗一份嘅意義，就係我哋需要去尋求呢一個意義咯。我諗活動重要嘅本身咧，其實就係嚟自於一種嘅體驗，即係好現實嘅。我哋人咧，科技嘅之內，我哋冇辦法真正面對一次死，我哋只能夠面對一次嘅死亡啦，因為冇得翻轉頭啊嘛。咁但係藉著體驗，我哋嘗試去用好多唔同嘅活動，例如或者工具啦，我哋可以去讓佢哋去嘗試去想像一下當我真係要去面對死亡呢一件事，或者我真係喺一啲活動當中去經驗死亡係一件點樣嘅事嘅時候，咁其實就讓咧參與者都明白我哋去想像。其實都係透過想像或者一啲模擬嘅畫面，讓佢真係明白原來死亡係會一件咁樣嘅事喎。咁嚟到刺激佢哋可以反思咯。咁就算你話好多坊間即係提供生死教育嘅，其實都係大家都係離不開運用即係模擬啦，一啲嘅體驗為主啦，係體驗式嘅教育活動啦，讓大家都去嘗試窺探一下死亡係一件事，因為畢竟即係。死咗嘅人冇辦法話俾你聽死亡係一件點樣嘅事，活着嘅人亦都冇可能去完全窺探到死亡係一件點樣嘅事。咁所以我哋只能夠去模擬啦、想像啦，以至於嘗試幫助我哋去有一個少少嘅反思。我覺得當初嚟嘅時候，反而我係冇特別有好多期望嘅，因為即係自己喺過去嘅學習當中，其實都有參加過其他嘅即係同死亡有關嘅課程啦。咁嗰陣時都會覺得咁既然即係有一個機構願意舉辦，咁即係作為一個都即係有啲認識嘅，就想再聽下啦，了解下啦。我覺得喺呢個課程當中係開拓咗我對死亡嘅另一個層面嘅想像，因為畢竟喺我之前所學嘅學習裏面咧，我哋都係好着重喺實務上啦，或者一啲少少即係理論上嘅知識啦。咁但係喺道風山呢個課程當中咧，其實都即係呢個課程嘗試咧，都係進入咗一個靈性嘅討論啦，靈性層面嘅討論啦，即係讓我哋都可以明白其實死亡嘅事情咧，佢唔係只係停留喺我哋肉身嘅死亡啦，或者心理上要被輔導或者被照顧而係我哋再進一步嘗試都係討論喺從靈性嘅角度，就係死亡其實點解會影響到我哋咧，或者甚至乎我哋去討論一下當人死咗之後，其實所謂嘅靈魂係一樣點樣嘅存在咧，或者係呢一種嘅或者透過其他宗教，我哋又去大家又點樣去理解靈魂呢件事咧？咁呢個係我覺得係我係擴闊咗一個我對死亡嘅想像。我覺得最大嘅觸動係我喺即係課堂當中，我哋一個嘅營會啦。咁而喺呢個營會裏面咧，就會有即係同學們咧，佢哋即係我哋就嘗試舉辦一個模擬嘅喪禮啦。咁我覺得最深刻係呢一個片段，就係當我哋真係去實際去參與一個喪禮嘅時候咧，我哋就真係會好發現到呢一種真實。即係同人之間真實嘅結連，就係假如真係有一個朋友過身，咁我哋去出席佢嘅喪禮，然後我哋大家都因着對佢嘅認識，我哋喺嗰個會場當中去講一啲悼念佢嘅説話，甚至乎祝願佢嘅説話。其實呢個過程係一個好充滿愛嘅活動，而呢個亦都係儀式嘅意義，就係我哋經常都認為咧，喪禮其實係做俾即係仍然活着嘅人睇嘅。我都唔否定呢個講法，但係亦都同樣地就係因着
呢一種嘅儀式感，其實係讓到我哋係不斷咧去思考翻，其實對於我哋去面對死亡嘅時候咧，呢一種即係呢一種真實嘅體驗，其實係會好重要。因為我哋都係透過參與呢啲嘅儀式，我哋先至真係去明確知道啊，原來呢一個人真係要離開我哋啦，佢唔能夠再同我哋一齊繼續生活落去啦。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好係一個嘅經驗咧，讓我哋去知道死亡就係一件對我嚟講係咁真實嘅一件事咯。